丢你个四百破空拍嘅，丢你个四百破空拍嘅，我丢你啊！你哋都唔好嘅，真系唔好啊嘅，我丢你啊！丢你老母臭閪啊！ 我丢你老母，佢哋都唔好嘅，所以佢咪女仔嚟嘅，又话佢哋乜嘢乜嘢，女仔冇。 都系咁啊！嗯，我都冇，嗯，我都冇，冇得系咁做，所以，喂，我查，所以你都唔系女仔嚟嘅，又话佢哋乜嘢乜嘢女仔，冇得系咁做。 似通日讲嘢，所以你话，所以你都唔系女仔嚟嘅，要话。 佢哋乜嘢乜嘢类似，我都系咁做，只通一讲嘅。